咁不如又講下咧，嗱洗邋遢啦，咁啊通常就年28就洗邋遢啦，咁啊每一年咧我都係會用阿師傅你嗰啲西藏嘅七色花包咧，就去清潔屋企啦，又會抹下嗰啲門框啊、門啊、門尾啊，全部都去抹嘅。咁好啦，我成日都記住每一年，尤其是長輩啊，成日都話攞碌柚葉去沖涼啦。你又可唔可以講一講，其實碌柚葉係咪真係個個人都可以用嘅咧？好。其實咧，我有時都覺得自己咧，即係好沉啦，好討厭啦。即係呢個笑話咧，其實咧，我啲徒弟都知，師傅夠啦，你唔好再講呢個爛夾啦，我哋好悶啊。但係每年都係發生緊㗎，即係真係來回輪迴不停咁發生㗎喎。我到今時今日我都係我有迷思，唔係你哋有迷思嘅。點解仲可以覺得碌柚葉係人都啱咧？又或者另一樣更加嚴重嘅嘢係，點解仲覺得碌柚葉綁喺個花灑頭，甚至唔知點樣將個花灑去改裝，唔知點樣覺得係咁樣就叫做洗碌柚葉水咧？係啊，我聽過啊，又擺一抽嗰啲碌柚葉啦，又綁埋個花灑啦，咁沖涼佢話順便噴埋啲水落嚟，就當碌柚葉沖涼喎。得，我而家講句黐線，梗係冇咁簡單啦，唔係咁。首先，碌柚葉呢樣嘢咧，我會定性為一個叫做強烈去污清潔劑。咩叫強烈去污清潔劑咧？即係有入廚房咧，即係炒下餸啊、整下嘢啊，大家都知道咧。過咗1年之後清潔嘅時候，有時鑊底咧，咪真係積咗一堆嘅污糟嘢。咁你要可能有啲人用沙紙散啦，或者淋呢個白醋溝呢啲梳打粉啦，然之後先整得甩噶嘛。碌柚葉就係呢樣嘢。哦，即係好大件事，好大鑊嘢，非常之大件事。即係譬如好霉啊，好個人好差啊，咁先用嘅。係，我用一句説話叫霉揼對咧。咁你就去用廣東話有得寫嘅霉揼對。我最近睇一個節目睇到，即係如果你嗰年你發現你真係霉揼對得好緊要，咁你就去用碌柚葉長洗啦。但係碌柚葉佢樣嘢就係好同埋唔好都係重新嚟過，等於我哋啲電話啊、電腦咧重新復原呢個出廠設定。咁好同唔好冇晒啦，乜嘢都徹徹底底鏟起晒，就好似個鑊底咁，全部鏟起晒，變成原廠設定。咁你話俾我聽，有啲嘢好，你咪想保留啊？係咯，即係舊年嚟講，哇正啊師傅，我今年打親場麻雀都贏啊！係咪最大叫13秒？係最大食煲13秒。我成日都食到啊！咁你嚟緊嗰年你咪想咁樣啊？咁如果你想咁樣嘅，點解你要用碌柚葉去沖咧？碌柚葉就全部乾乾淨淨。哦，明白。同埋我哋碌柚葉裏邊真係我做嘢嘅時候用碌柚葉，其實某啲人啦真係嗰個空間比較麻煩嘅，我都會用柚葉幫手去處理，即係當嗰間屋嘅灑淨啊，做一啲嘢咁樣去做嘅。咁你無啦啦你用咩碌柚葉咧？唔好亂嚟。哇！咁真係唔好亂咁嚟喎，因為我見到街咧，有時佢哋都仲係賣緊碌柚葉，就叫人哋買啦，5蚊紮啊，定係10蚊紮啦，咁就話好啊，過年要洗晒啲污糟嘢啊、衰嘢啊咁樣樣。咁你問翻自己有幾多嘢唔 OK 先？如果你舊年成年裏邊有官非纏身啦，又即係有病啦，或者甚至乎有啲就係好似成日望落去個樣，一望到有時我哋都有個感覺，一望到車都唔係行運樣啊，都比較差啊，或者係真係遇到好多麻煩事啊、傷心事啊唔 OK，即係解決唔到好多嘢，咁你咪洗走去咯。咁呢啲咪徹底起跡啦！我哋講徹底起跡，咁你咪用碌柚葉去洗咯。因為我咁多年嚟我都係用師傅你嗰啲七色花咧，咁我嗰啲七色乾花我煲咗水，然之後咧攤涼一陣間咧，咁又可以要嚟淋下身啊，又抹下嘢啊。我連神櫃咧我都係攞七色花水咧，就用嗰啲新嘅布就去清潔嘅，都啱嘅。係啦，咁另外喺即係道家裏邊啦碌柚葉咧，如果真係要抹嘢啦其實我哋係要配另外一啲嘢嘅，譬如話係要配。除咗柚葉，我哋要配係扁柏啦，仲要配係芙蓉葉啦，呢一類加埋至可以做某一啲嘅清潔，要配嘅。我哋有個分量嘅，有個對比嘅，唔可以亂嚟嘅。所以你哋就唔好做呢樣嘢啦。咁同埋再講個笑話啦，你摘碌柚葉買翻嚟，咁佢有機會有塵有沙噶嘛，都污糟噶嘛。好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乜都唔理啦。總之咧，原封不動，佢嗰條係尼龍繩啊，你照尼龍繩原封不動一撮咁擺咗上嗰個花灑頭，跟住咧就嗰晚咧就第一個沖先就係陰公嘅，啲塵啊、啲沙嘢全部落晒嗰個頭度，唔慌唔污糟啦，真係污糟啦。OK，唔係咁樣做㗎。碌柚葉買咗翻嚟，我哋食菜都會洗啦，係咪啊？我有時我都即係會。浸耐少少，咁當然浸得太耐冇營養啦。咁浸耐少少，譬如3幾分鐘或者我洗一洗，我先至會用嘅。同埋我都見過咧，真係好冇陰功。你買嗰紮碌柚葉翻嚟咧，裏邊其實有啲枯啦，有啲真係黃啦。咁我見到有啲蟲嘅我都見過。咁你就原封不動又擺上去啊？
Come on，急多位，唔該你哋乖乖地，真係洗乾淨。你要洗乾淨，跟住點啊？先煲水。你煲到嗰陣咧，有葉味其實好香嘅。煲咗出嚟嗰陣水咧，你先至好去沖涼。頭先姨已經提咗你哋啊，攤凍啊嚇，陰公。今日咧我就側聞聽到咧，咁有啲客人咧就講咗煲咗就照頭淋。溝凍水唔該，幫忙你每一樣嘢未搞掂，有第二樣嘢，你最多咪煲得濃少少，咁啊去溝水，咁你即係抹嘢又好，沖涼又好啦，就唔好就咁直接辣親嘅各位，真係會淥親嘅，幫忙。因為嗰啲七色花咧，其實又好方便啦。咁我攞去煲嘅時候，其實好快咧就已經好香㗎啦。係冇錯。咁通常我就係沖完涼，然後先至淋上身，就唔係攞嗰啲水嚟沖涼咯。如果唔係掛幾多攤都唔夠。係啊，你煲幾多都唔夠。嗰係最尾嚇，無論碌柚葉又好啦，七色花又好啦，你係沖好晒涼，乾乾淨淨嚇，你可以溝水嘅。照頭淋完之後就唔好再用清水再過啦。其實植物嚟啫嘛，都唔會黐粒粒嘅。係 OK。咁同埋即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，即係有啲係改良版嘅碌柚葉嚇，就唔知點樣，我都唔識啦。個原理改良版咧就喺個花手頭嗰度出。咁我都係一句啦。首先你要明嗰樣嘢其實係乜嘢嘅用途，我嚟做乜 ？OK。老人家嘅智慧冇錯嘅，佢嘅出發點係講緊乜嘢都洗乾淨啊嘛。啱嘅，古人智慧冇錯嘅，但係下邊都有個注腳就係你好差嘅時候就乜嘢都洗乾淨啦嘛。咁你唔係咁差，你又想 keep 住好運，咁係咪要連嗰少少都洗埋咧？諗下先用啊！係啦，即係諗清楚先，唔好人哋用你又用咯。咁但係頭先我講係譬如七色花水，我哋就要嚟洗神壇、神櫃啊，咁啊洗屋企啦。咁但係咧，譬如話又換車咯喎，買咗部新車。咁其實如果新車我哋要潔淨，好少聽人哋講點樣去潔淨咗先至用咧。咁啊最快脆嘅，咁譬如可唔可以買啲辟邪水啊、七色花水啊，去噴下佢？所以就翻返去頭先嘅問題，新年啊，大家都會買下車㗎。咁當然有啲人會揸去洗車嘅地方去洗啦。咁冇問題，你咪照洗咯。翻嚟之後，你有兩個做法嘅啊。如果過去嗰年你架車真係多問題發生嘅，即係可能一陣間係揩到啦嚇，即係好似師傅呢啲咁啊論盡珠啦，新手上路呢啲咪可能揩到啦，啲嘢有啲問題啦，或者有時有啲嘢你解釋唔到裏邊啲電子機件嘢 ，OK 解釋唔到，唔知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嘅嚇，好敏感嘅啲電子嘢，咁可以點咧？就係你哋可以嘗試咧，就未必一定同嗰啲嘢有關，一定要噴咩辟邪水嘅，橫掂都有包七色花喺度，不如零零舍舍就攞一包仔去煲，然之後車嘅內籠 OK 去抹一抹 OK 車嘅內籠去抹一抹，抹完之後車身咁你咪用個噴壺咧就凌空噴一噴，咁樣亦都可以減咗咧你嗰年之前啊，佢嗰年揸車裏邊一啲即係奇怪嘢啊，未必一定係飄嘅，有時有啲有難解釋嘅，咁你當係令到架車就煥然一新，舒舒服服，咁就希望新嗰一年咧就揸得暢順咯。起碼個心裏邊都好，心裏都覺得好舒服啲咁樣樣，冇錯啦。咁最緊要都係小心駕駛嘅啫，其實係呢個一定㗎啦，呢個係我哋基本嘅責任。